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蘇師傅時間啦。嗱，今次咧係小學2年班咧乘法咧嘅第3條嘅片啦，就係關於咧十咧嘅倍數同埋乘法嘅。嗱，大家咧先睇一睇咧十嘅乘數表啦。嗱，十乘一即係十嘅一倍啦，係等於十。十乘二係十嘅兩倍啦，即係十加十係20。十乘三係十嘅三倍啦，係30。好啦，如此類推，十乘四等於40，十乘五咧係等於50，十乘六等於60，十乘七等於70，十乘八等於80，十乘九等於90，十乘十咧係等於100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睇一睇咧一啲咧文字題。嗱，先睇咧第一個例啦。一張餐台咧可以坐10個人，5張餐台可以坐幾多人呢？好啦，5張餐台咧係可以坐咧，係得10乘5啦，係等於咧50人嘅。嗱，去到咧第二個嘅例子啦，一套偵探小說有10本，8套偵探小說有幾多本呢？好啦，8套偵探小說咧係有等於咧10乘以8啦，係得80本嘅。多謝大家咧收睇咧我哋嘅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。祝大家啦學業進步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